好啦，嗱咁想講一講咧，就係2024年 DSE 嘅 Econ 第二題 MC。咁呢題咧就會比較復復地嘅，因為咧喺即係佢啲字眼上面咧就有啲陰濕啦，係啦，咁陣間會再講，即係有啲誤導性嘅，咁陣間就會講邊個位誤導，係啦。好，咁首先第一個唔係條問題就係咧，係啦，佢問以下邊啲情況暗示有 scarcity 嘅，咁我哋即係剖析翻 scarcity 呢個字就係咧，我哋有嗰啲嘢嘅 quantity 咧係唔足以去 satisfy 所有人嘅需要嘅，係咁 quantity available is insufficient to satisfy all human wants。咁例如就係手頭上我哋有嘅錢啦，咁其實咧我哋有嘅錢唔係無限噶嘛，係啦，咁即係。一個人可能係有好多嘅需要啊，或者係想要啊，可能佢想買好多嘢嘅喎，咁但係就即係手頭上嘅錢就未必可以買得晒佢想要嘅嘢，咁其實呢個就已經係 scarcity 啦。所以其實咧即係當人哋要選擇咧，一個人要選擇佢究竟係要買一個橙啊，定係究竟要買一條香蕉咧咁樣？咁其實咧即係就係代表點解佢選擇？因為就係佢唔夠錢啊嘛。如果佢有錢，佢可以兩樣都要晒。咁但係咧，如果佢得一個5蚊銀咧，咁佢只可以買一個生果嘅時候咧，咁其實因為就係得一個5蚊銀，就係佢想要一個蘋果同埋一個香蕉，但係咧佢有嗰個5蚊就係唔足以去 satisfy 買晒嗰兩樣嘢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當人要選擇就係暗示原來佢嗰個5蚊係唔夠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 scarcity 啦，所以一係啱嘅。呢件事咧就暗示到有 scarcity 嘅出現。嗱，我哋唔使話佢一定啱，即係咪一定係絕對正確？因為佢冇話 which of the following is correct 啊嘛。佢問邊個係 imply 有 scarcity 啫。咁你可能問，哇點解唔可以係3個 option 去揀啊咁樣？咁佢純粹講呢個情況冇 scarcity 啫，佢冇話呢個情況一定係唯一嘅情況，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又係帶到去2嗰個 option 㗎。咁而呢句嘢咧又未必係絕對正確嘅，因為咧其實就算佢俾個 market price 就真係而家個市價，即係咧而家係喺出面你喺惠康經過嗰包薯片 mark 住嘅個價錢係幾多？個 price 咧嗰個就係 market price 啊，佢同 equilibrium price 未必一樣嘅，係啦。咁 equilibrium price 係我哋最符合到 demand supply，跟住呢個係最公平最開心嘅 price 啦。咁但係 market price 可能往往係喺佢之下嘅喎，咁所以咪有 shortage 咯，係啦。咁呢個就係 market price 啦，即係喺而家市面上可以兌換到嗰件貨嘅價格，呢個就係叫 market price。咁可能問market price 俾咗咯喎，但係都買唔到喎。佢冇話即係叫我哋問呢句係咪一定啱啊？佢問呢個情況會唔會引致 scarcity 啫，所以我哋唔使理呢句根本啱定錯㗎，我哋就係需要知呢個情況會出現 scarcity 嘅啫。咁係啦，咁啱啱就係講咗個定義啦。咁其實咧 scarcity 咧又會引申有兩個情況嘅，即係有兩個嘅結果啊。第一就係有 cost 嘅出現，咁呢個 cost 係無論 money cost、not money cost 咁樣，就例如咧。可能我哋買個蘋果嘅，咁我哋需要俾嗰5蚊啦，呢個就係 money cost。non money cost 係可能你要排隊排3個鐘先買到嗰粒蘋果嘅，咁你需要付出 time cost，或者可能喺亞當夏娃嘅時代咧，你想買嗰個蘋果咧，你就要攞2包米去換，咁嗰2包米就唔係即係點講咧？喺嗰陣時就睇下佢咪即係點講咧？唯一一個medium of exchange 啦，咁但係呢個就中午嘢嚟㗎啦，其實已經係啦。咁呢啲就又係 cost，因為我哋要付出嗰2包米，跟住先買到嗰個蘋果啊嘛。係啦，咁就咧，當我哋咧其實去俾一啲 cost 嘅時候，或者係其實呢個 market price 就真係 cost，我哋當係要付出一啲 money cost，我哋就可以買到啦。係啦，咁其實咧佢個重心就係我哋要俾 cost 去買嘢。咁其實呢個咪就係 scarcity 咯。係啦，因為就係如果我哋係無限咁攞嘅，其實我哋根本就唔使俾錢嘅，係啦，唔使付出代價。咁但係因為就係呢世界上啲嘢唔夠分啊，咁佢其實就點分咧？就會分俾邊啲人咧？佢就係邊啲 willing 去俾 cost 嘅人，咁佢就可以叫比較優先可以分到啲嘅 goods。咁所以當我哋願意付出 cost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買到啲即係心目中想要嘅東西啦。咁其實咧呢個都係暗示有 scarcity 嘅。如果冇 scarcity 咧，其實根本啲人就唔使俾 cost 嚟買嘢嘅。咁啲人周街立都得啦，係啦。咁其實就完全係免費咁去
obtain 噶嘛。如果係冇 scarcity，因為就係佢有個 quantity 係足以去滿足晒所有嘅人嘅要求，咁咪冇人要俾錢咯。咁但係如果唔滿足咧，佢就係透過去到邊啲人願意俾 cost 去到 ration 嗰啲去到分配嗰啲嘢俾邊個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啱嘅二。咁三就係就算啲人啊排隊排好耐啊，咁佢都 obtain 唔到。嗱，咁其實個重心喺呢度嘅啫，我哋唔使理佢係咪一定 obtain 得到嘅，因為佢就問呢個情況咪暗示有 scarcity 啫嘛，佢冇話呢句係咪一定啱，係啦。咁即係我覺得個 tricky 個位就係呢個位嘅，即係呢個位置嘅，即係我哋唔使理佢咪啱，我哋你只要需要咧知道佢可唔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啫，即係可唔可以暗示有呢樣嘢嘅出現就得㗎啦。好，咁其實就係啦，因為我哋個 scarcity 即係有 scarcity 咧，就暗示有埋 competition 同 discrimination 嘅出現。competition 就係好似啱啱買蘋果咁樣，咁你需要付出嗰5蚊或者係排隊，咁呢啲全部都係 competition 嚟㗎啦。discrimination 就係即係當有一個人係冇咁多時間去排隊嘅，咁佢就攞唔到蘋果，咁其實我哋咪歧視咗呢啲嘅人咯。係啊，因為佢唔 willing 或者係付出唔到呢個 time cost 嘅時候，佢就 obtain 唔到，其實我哋就叫做呢個 mechanism 就叫歧視咗呢堆嘅人嘅啦，係啦。咁所以咧，就算係排隊咧，依就係佢當有 non-price competition 咧，其實佢就係講緊呢個情況，就暗示有 scarcity 嘅出現㗎啦，係啦。咁因為佢就係呢堆就係當有 scarcity 佢會引申啲乜嘢啊嘛。咁所以當有呢堆嘢出現嘅時候咧，即係呢堆咧其實真係可以暗示翻scarcity 係 exist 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我哋係可以咁樣去理解咯。所以答案係 dot。